好啦，嗱，咁咧就今集咧我哋講個叫做新瓶舊酒。嗱，呢個新瓶舊酒係指咩咧？係指咧，即係雖然咧我哋嘅新嘅 syllabus DSE， 咁但係其實嚟講咧，我認為 DSE 咧有唔少嘅嘢咧係都會係抄翻呢個以前過往嘅考試嘅題目㗎。嗱，咁啊上一次咧我哋叫做新瓶舊酒啦。嗱，咁咧我哋一齊睇睇第一個例子好唔好？第一個例子，嗱就係出題方式嘅出題方式。嗱，咁呢個咧出題方式咧就喺我哋先睇呢個新瓶先，新瓶咧就係 DSE 嘅第一份嘅嚇 B2嚇，咁咧就2012啦。咁喺第9段嗰度咧，佢有一個句子叫做 Creativity is stifled， 意思即係咧創意被窒息。嗱，咁喺第10段咧，咁佢就話咯喎，好多中國嘅年青人咧好惋惜，點解我哋中國係冇 Bill Gates 咧？點解冇咧？嗱，咁根據咧第70條嘅題目就話咯喎，佢就話根據呢個 passage 咧，點解中國冇 Bill Gates 咧？咁其實咧佢個答案咧就係 creativity is stifled。嗱，咁呢個咧好明顯咧個答案咧就反傳統。點樣為之反傳統咧？通常我哋一般咧，即係嗱，你見到喺第10段有呢個問題，咁我哋一般呢個答案咧，咁應該喺翻第10段揾噶嘛。但係我哋發覺得到咧，係竟然咧個答案喺上面嘅。嗱，不如我哋睇睇個年報有啲咩講好唔好？年報嗱，個年報就話咧，佢話考生咧其實要咧睇翻咧the previous paragraph， 即係原來要睇翻咧上一段，然之後咧就去推斷咧係話原來咧點解冇中國冇Bill Gates 啊？因為咧係創意咧係被窒息，而唔係咧睇翻同一段嘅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呢個 DSE 新嘅 syllabus， 即係新瓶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同樣嘅考法咧，舊酒，我哋睇下邊。好，我哋而家咧一齊睇睇呢個2011年嘅閱讀理解啊。我哋見到第5段嗰度咧就有個句子，佢呢個句子就係話咧有好大嘅種類，唔同種類嘅terroirs 咧係解咧要嚟釀酒嘅環境啊，佢個包括咗即係個天然環境啊，包括咗咧泥土啊、氣候啊或者水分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喺下一段咧第6段咧藍色筆呢度啦，佢就話咯 ，This was a key factor， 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。依家公司決定咧係做一啲嘢啦。咁呢個 this 咧就正咧就喺第7條咧佢就問啦，呢個 this 咧係 refers to 乜嘢咧？咁我哋嘅答案就係 the variety of terroirs。嗱，咁咧我哋發覺得到咧就係咧呢個舊酒咧就好似頭先咧 DSE 嘅考試咁樣，嗱個題目咧就喺第6段啦，但係咧你要揾嘅答案咧就喺上一段啦。嗱，睇睇佢個年報講乜嘢，佢嘅話呢個 item 咧係測試咧一種叫 pronoun reference， 咁如果你想揾出咧呢個 this refer to 咩咧，咁考生一定要咧係睇翻上面嗰一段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又睇睇另一個例子。咁咧都係睇翻呢個高考嘅，但不過今年咧係睇2010嘅，頭先嗰個咧就2011啦，係咪？亦都係睇閱讀理解。嗱，我哋睇第5段啦，第5段咧我哋都發現到咧就stifle creativity。好啦，嗱有冇印象啊？我哋啱啱頭先至講過呢一個嘅係咪？好，睇睇呢一年嘅題目。呢一年嘅題目咧喺第11條咧就話，究竟第5段嘅main idea 係乜嘢咧？咁樣咁佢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原來咧 organisation 咧係一個負面嘅影響啦，係對於呢個創意啦，咁即係等於我所知嘅窒息創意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做一個小溫習，即係呢個一個總結啦嚇，係呢個大發現一。嗱，我哋發現到大發現一咧個新瓶舊酒咧。就係同一條題目，係 DSE 嘅同一條題目，佢參考咗咧2年嘅高考嘅題目。嗱，咁佢點樣參考法咧？第一係從形式上嘅意思咧，呢2年咧都係喺一段嘅答案咧，即係個問題就喺一段嗰度啦，個答案喺上一段嘅。嗱，大家都係以上嘅 paragraph， 兩個都係嘅嚇。好，繼續跟住輪到咧同一條題目，大家都記得啦，係咪？咁咧就2012嗰個答案咧就係話 creativity is stifled。咁咧我哋亦都見到咧喺2010嘅閱讀理解高考咧，亦都見到 stifle creativity。嗱，所以因此咧呢個咧係
即係有個參考嘅價值。意思即係咧，我哋做多啲嘅過往嘅考試題目咧，都係有幫助㗎。好，我哋睇睇大發現二先嗱。咁咧就我哋咧首先睇睇舊酒先。好，咁我哋發現到喺 UE 嘅2004年嘅 Multiple Choice 嗰度咧，就有一個字叫做 dreary。好啦，咁啱咁巧咧，喺即係上年嘅第一屆嘅 DSE 嗰度咧，佢就問咯喎，喺第10條嗰度，究竟 dreary 嘅解釋係乜嘢咧？嗱，如果咧你有做過即係2004呢個高考題目咧，咁你自然就知道呢個答案啦，因為你做過㗎嘛，你知道 dreary 係解悶啊嘛，所以我哋嘅答案就揀 D 啦 ，boring。好，我哋睇睇 example 2，亦都係新瓶舊酒啦。咁首先睇個舊酒嚇，又係啊，咦，又係2004年喎，我哋啱先講過呢一年嘅考試題目喎，咁呢年考試題目咧，即係相當重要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頭先咧 DSE 有條題目抄佢啊，而家呢個又係喎，嗱，我哋一睇睇，嗱，呢個咧叫 intrigue，即係呢個係解着迷嘅意思啊。咁你睇到咧呢個下一個啦，你睇睇呢個即係 DSE 嘅考試裏邊咧，佢話喺 question 嘅25啦，佢亦都問你啊，邊一個係最近似嘅意思 intrigue 啫？咁我哋發覺到呢個答案當然係 A 啦 ，fascinated 啦，係咪？好嗱，咁呢度咧亦都引證一樣嘢，就係話咧，哇，新嘅一年嘅考試題目原來係抄舊嘅一年，新瓶舊酒。好啦，我哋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嗱，咁呢度咧就總結翻大發現2咯喎。咁大發現2嗰度係講啲咩咧？嗱，呢度咧係講咧，原來咧喺 DSE 嘅考試題目有2條喺 Paper 1嗰度咧，佢分別咧喺生字嘅運用咧都係即係抄翻呢個咧係同一年嘅考試題目 UE 嘅2004。你睇下嗱，喺DSE 嗰度咧考過 dreary 同埋 intrigue，同一時間咧2004就有呢2個字啦。所以如果你有做過2004咧，你做呢2條咧就比較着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大發現1同埋大發現2啦，咁我哋做一個總結。嗱，個總結就係咁樣嘅。大發現1咧就係講到咧DSE 有1條題目係參考翻高考2年嘅題目，而大發現2咧就係話DSE 有2條題目係參考翻咧高考係同一篇嘅文章。嗱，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所講嘅叫做新瓶舊酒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嗱，講到題型咧，題型即係好似舉個例子，呢個題型啦，係咪題型？嗱，題型咧，我講真啦，咁呢個咧就真係刻意去抄嘅。但係其實講到生字嘅即係嘅重複啦，好似舉個例子，譬如話 creativity is stifled，dreary 啊 ，intrigue 啊，呢啲咁嘅字咧，佢係咪刻意要去抄咧？其實講真，唔一定㗎。其實好大機會咧，其實根本上個情況就係呢度係來自幾多個唔同嘅作者咧？嗱，好，呢度1個作者、2個、3個，然之後跟住4個、5個、6個。其實根本上咧，就係呢6個作者咧喺唔同嘅時段，大家都用咗同樣嗰啲嘅生字。點解會咁樣咧？係因為每一個層次嘅人咧，都會會用某一紮嘅生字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喺考試局咧，佢所揀嘅文章咧，一定係比較上乘嘅文章。咁於是乎，呢紮上乘嘅作者咧，亦都有一紮咧，佢哋共用嘅好常用，大家互相影響嘅生字。咁所以因此嚟講咧，考試局咧，佢唔係專登去重複呢啲生字，而係去揀親嗰啲文章都係一啲上乘嘅。嗱，咁所以換句話講，如果我哋能夠掌握得到咧呢紮所謂叫高人咧所用嘅生字咧，咁你亦都會好大機會咧喺下一次你去考呢個公開試嘅時候，因為因為下一次嘅公開試咧，嗰個考試局都係揾翻同樣類型嘅文章，咁即係話你好大機會咧會撞翻依啲嘅生字啦，咁你亦都係咧對摘星咧係好大幫助。好啦，啱至講過話咧，即係某一個層次嘅人咧會用某一批嘅生字，佢哋好常用嘅。嗱，譬如我有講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啦，就係 churn out。嗱，churn out 咧，即係呢個 phrasal verb 咧，係解作咧係大量生產。咁咧通常係即係粗製濫造嘅，比較劣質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俾你睇睇，呢啲真係好
常用嘅，所以常用到嚟考試局都攞嚟做呢個做例子嘅，做考試題目嘅。好似舉個例子喺2010年嘅高考閱讀理解啦。咁呢篇文章咧就 Daniel 寫嘅，係南華早報嘅。咁高考攞咗嚟做題目，佢話 What does churn out mean？ 有咩churn out 係解咩咧？咁好啦，同樣道理咧，嗱又係有少少新瓶舊酒啦。嗱即係喺第一屆嘅 DSE 即係上年啦，咁係講虎媽嘅呢度。咁咧就呢個咧係 Newsweek 一個雜誌好出名嘅，所以點解咧？嗱，所以點解咧？啲老師成日都話睇下南華早報啊，睇下 Newsweek 啊咁樣by Melinda。嗱咁咧佢就話啦，佢亦都有講過呢個叫做 churning out， 即係亦都係粗製濫造嘅。嗱，我哋再睇一個例子，喺2012年嘅又係南華早報 by Ho Kam Tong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咧就係本人啦嚇。好，咁咧就唔好介意嚇，我喺度抽下水嚇。咁我都可以算叫做勁勁地啦，因為點解咧？話晒我都喺南華早報發表過40篇嘅文章嚇。嗱好啦，咁呢個所謂勁人啦嚇，可 Sir 啦，所謂勁人啦嚇。咁咧佢咧就亦都有用 churning out， 亦都有粗製濫造嘅。嗱，我哋睇睇呢個表，我哋發覺到一樣嘢就係話，嗱，南華早報啦 ，Newsweek， 唔同嘅3個唔同嘅作者啦，喺唔同嘅時段，10、11、12，即係講俾大家聽 ，churn out 真係好用好用。